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Fin33。今次呢，我會喺呢個 Melon Sandbox 入邊呢教無敵模式。嗱，而家一係普通啦，係咪？佢會死㗎嘛？死咗啦，係咪？而家就教無敵。首先你要去呢度，即係綠色呢個黑色，即係就可以有無敵㗎啦。睇下，冇事嘅。睇下啦。好，嚟，係冇事㗎。試下慢動作睇下。冇事，完全冇事。好啦，今日嘅教學就到呢度啦，記住訂閱我啊，拜拜。